春風得意馬蹄疾，又是看房好時機。咁以前咧喺我哋繁花里買一套100平方嘅單位，冇家私同埋訂製櫃咧，都要差唔多成80萬。咁今日咧帶埋部分家私同埋訂製櫃咧，都係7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樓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呢個業主屋企啦，我哋睇下佢70萬係包啲乜嘢先。咁喺我哋嘅精裝交付標準嘅基礎上邊咧，就會多咗呢個鞋櫃啦。一入咗嚟咧，同埋會有我哋嘅餐邊櫃。咁呢個餐邊櫃咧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，預留咗我哋嘅燈帶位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同埋我哋嘅餐邊背景牆啦，以及呢個燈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入咗我哋嘅客廳之後咧，電視櫃啊、茶几啊、梳化啊、電視背景牆啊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同埋呢個單位嘅景觀咧係非常之唔錯嘅，睇下好多白鷺喺嗰個位置啊，所以呢度嘅環境絕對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一邊咧就唔會再起樓噶啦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2期嘅 B 區同埋我哋嘅後期發展地塊。咁到時呢邊係一定會起樓嘅。總體嚟講個景觀都非常之唔錯嘅，正前方係冇遮擋。咁再睇下我哋嘅廚房啦，廚房我哋買翻冰箱同埋熱水爐咧就可以用得噶啦。基本上係冇咩改變嘅廚房，廁所都係一樣嚇，廁所都係之前嘅一個交付標準，咁就自己做翻淋浴屏就可以用噶啦。跟住隔離咧就係我哋嘅4房間，4房間咧就幫你做咗燈啦，同埋2浸窗簾，以及我哋嘅床背板啊，跟住有個書台俾我哋用嘅。咁另外2個房間咧就係做咗衣櫃啦。咁我哋嘅交標一樣係燈、2浸窗簾同埋我哋嘅背景牆、背景板。咁客房咧就做咗到頂嘅衣櫃啦，咁左邊咧就可以放我哋嘅短衣區，右手邊咧就可以擺我哋嘅長衣區啦，以及我哋喺下邊咧就預留咗2個櫃桶嘅，就可以放啲小物件咯。再睇下主人房嘅位置啦，主人房嘅洗手間一樣都係交付標準，就冇改動嘅。主要都係以我哋嘅衣櫃為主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個交標咧都係一樣燈啦，同埋我哋窗簾啦，2浸窗簾啦，床嘅背景板啦，同埋背景牆啦，以及同我哋大客房一樣嘅短衣區以及我哋嘅長衣區一樣，都係預留咗2格櫃桶位俾我哋放啲小物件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個業主講咗放售咧就係70萬。如果你係今個月可以落訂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再優惠少少。如果大家對於呢套房有興趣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 PM Annie 進行了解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